如果你想量度呢一條金屬絲嘅直徑係幾長嘅話，又或者咧，譬如呢一張紙咁薄，佢嘅厚度究竟幾多咧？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 micrometer 幫我哋去量度。micrometer 嘅結構咧就係好簡單，主要分3部分。第一部分咧就係呢一個位置，一個虎口位，就係我哋將想量度嘅嘢咧擺嗰度就得啦。第二部分咧就係呢一個可以扭動嘅按鈕，咁我哋咧就連埋一個嘅刻度喺呢一度。咁大家或者留意下個刻度咧，0、5、10 mm。咁而0至到5 mm 之間咧，其實就細分咗10小格嘅，即係上下夾埋10小格。咁所以每一小格呢一度咧就係0.5 mm 啦。咁當我哋扭動呢個按鈕，扭動1個圈由0去翻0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打橫咧褪咗1小格嘅。咁嗰1小格咧就代表0.5 mm 啦。咁而呢一個嘅旋轉嘅刻度咧，總共有50小格嘅。咁即係最細格咧就係0.5除50，即係0.01 mm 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嘗試咧量度下呢一條金屬線嘅直徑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虎口位咧就減細啦。咁啊扭動大嘅按鈕，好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將呢一個嘅金屬絲咧擺喺裏邊，跟住我哋就扭動呢個按鈕，扭動到差唔多夾住嘅時候咧，我哋扭動細呢個按鈕，直至我哋聽到得得聲為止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鎖實佢。好啦，我哋睇睇呢一個嘅讀數啦。但係呢一度咧，我哋留意到咧係0.5都係未到㗎，0.5都係未到㗎。咁我哋睇翻咧旋轉嗰個讀數咧，就係去到45，再加多3格多少少，咁即係48度。咁所以咧個讀數就係0.48 mm。呢一張紙嘅厚度咧，如果我哋想量度嘅話咧，我哋將佢攝入去呢個虎口位啦。跟住咧就係扭動呢個按鈕，直至我哋聽到得得聲為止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鎖實佢，睇睇呢一度咯。呢度咧仍然都係1格都未夠㗎，即係都唔夠0.5 mm。咁而旋轉嗰個讀數咧就係10，再加多1格，咁所以咧就係11，即係0.11 mm 啦。好啦，咁呢個讀數有幾多咧？嗱，我哋留意喎，呢度咧就係11，再加多1小格，咁即係11.5多啲。咁我哋咧旋轉嗰個讀數咧就係喺20左右嘅，大約喺20或者20.5嗰度啦。咁所以咧嗰個嘅讀數咧就係11.5，再加0.205，讀數咧就係11.705 mm 啦。而呢個讀數係幾多咧？呢個讀數咧就係6.35 mm。之前咧我哋都講過啦，呢個最細嘅一個 scale 咧就睇圓形嗰個刻度咧，就應該係將0.5 mm 咧再細分50格。咁所以最少嘅刻度，每一格就係0.01 mm 啦。咁所以個刻度誤差又或者係讀數誤差咧就為半格，即係0.01除2就係0.005 mm 啦。值得留意咧，當呢兩個拋到最埋嘅時候咧，喺0點位嘅時候咧，佢嘅刻度係啱啱好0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嘅 micrometer 咧係冇 set zero error， 即係定0點位嘅誤差。咁所以量度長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有一個嘅讀數誤差，咁即係半格最細嘅刻度，即係0.005 mm 啦。第二樣嘢值得留意嘅咧，好多時候我哋用嚟量度長度嘅時候咧，就會扭動呢個大嘅按鈕啦，甚至扭動到咧會壓爛嗰個嘅量度嘅物件。
咁所以咧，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就要扭動呢個細嘅按鈕，直至我哋聽到叭叭聲咧，就要停㗎啦。